好咁啊，又講股市。咁啊，知唔知佢反彈？喂，知佢反彈啦，真係搞笑。點會唔知佢反彈啦？咁樣之前咧就有少少屈嘅，咁啊穿咗個箱之後咧又彈上去，穿咗個小型木箱彈上去。咁啊呢個好正常嘅操作嚟嘅。咁啊畫俾你哋睇啦，係嘛？一陣我話我唔識得畫圖嘅真係好搞笑。呢個位啦。一追大洋中咪買牛咯，咁啊低位可以買㗎其實。呢個位我估唔估到個低位睇先嚇，差唔多啦，26619差唔多啦，彈上去268幾，而家仲升緊 ，OK？ 已經有咗23格，咁講之前嗰隻熊仔咧食咗9格㗎，冇唔記得啊，唔係6格係9格幾。咁呢個就之前嘅事嚟，咁之前嘅事就唔好理佢啦。咁跟住咧佢就開牛嘅，開牛咧因為佢咩原因開牛？因為底分型嘅關係，個低位係即係一個底分型嘅關係，爭少少有一支5支竹嘅底分型，5支竹嘅底分型嘅反彈咧力度咧就高過3支竹嘅底分型嘅。咁而家咧個市場就上升咁樣。咁咧後升咧，我就喺朝頭早嘅時候走咗去策略王，有條撚樣咧，成日留言嘅，成日講 L 嘅，成日撚嘅有。嗰條友好似係嗰條友應該係JK Sir 嗰啲分身嚟嘅應該係。咁成日扮晒大哥，以為自己估得中，即係咧成日都估錯嘢，但係咧又喺度即係。留言如果講粗口咧，通常都係一啲估錯嘢嘅人咧，驚俾人哋質疑嘅時候出現嘅啫，或者即係喺呢個留言板時代，即係驚俾人質疑先講粗口啫。同一個道理啊，即係有啲人即係留言不善留言咁樣啦，即係屌鳩我啲，我鬧鳩佢咧係好直接㗎，係好直接咁鬧佢。我呢啲好正派嘅，即係我本身個人好正派嘅，即係我唔會即係容忍任何一啲即係非我族類嘅嘢，即係啲窮鬼咧，非我族類一定要鬧。嗱，而家上緊上升啊！嗰條友仔喺策略王講乜嘢？阿 Jo 話佢跌啦，邊個話我錯嘅就走出嚟啊！我屌鳩佢咁樣，屌而家彈到砰砰聲啊，大佬！屌你老味，真係咁樣講嘢真係，即係而家佢點啊？又話自己我估中佢去上升啊！即係成日都係咁嘅，又話估中下跌，又估中上升，有冇搞撚錯啊？你一係估下跌，一係估上升，你冇理由估完下跌跟住估上升係嘛？黐撚線嘅真係！我點同咧？我講牛熊證市民啊嘛，我梗係知佢跌啦，但係有啲嘢唔講得出嚟噶嘛，反彈啲人唔講得出嚟啦，因為講笑咩？真係成班嘢好似跟屁狗咁跟住我買嘢都黐撚線啊！真係，我等佢有個真正嘅身份走出嚟嘅時候，我先講啊，真正嘅燈粉先走出嚟。其實咧今日咧個市場咧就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估嘅，嗰陣就唔係咁容易嘅。即係你事實上呢樣嘢咧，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估嘅。咁而家咧43啊，本來38係嘛？而家43啊，係咪0.043係有5格㗎？睇清楚啦，係有5格㗎，即係0.038講，而家0.043係嘛？有5格㗎，冇話我哇好犀利，哇20幾格啦又，發威喎，發威啤酒喎，真係發威啤酒。睇先啦，3唔係喎28 ，OK， 好啦，真正嘅燈粉走咗出嚟啦，升穿咗個 opening 啦，啲人咧就驚啦，又話自己開紅啦，真係咧又話邊個話我錯嘅就走出嚟啦，我屌鳩佢咁樣黐撚線，呢條友仔都得半桶水啊，教人咧就搞笑。我好中意睇，其實咧我好中意睇策略王嗰啲留言嘅，妖好撚白痴，就係好撚白痴我先至睇嘅。
即係點解咧？因為我哲學分析法嚟講咧，我中意捉人哋嘅錯處多捉，即係附和人哋嘅好處嘅。即係我通常咧，我唔會附和別人所諗嘅嘢嘅。我第一時間咧，我諗反向嘅。即係譬如某啲人咧，即係咁張揚話自己好撚叻咧，我梗係諗反向，反向向牛，一定嘅呢個。即係我喺哲學上咧，我唔會附和別人任何一個方向嘅。如果喺哲學分析法嚟講，即係市場咧，有人咁樣講咧，我心離一離嘅。其實，因為我見到嘅嘢通常都係反向。即係我如果見到有人咁樣做咧，我就會覺得個市場上升。啊，真事嚟㗎，所以我成日睇留言㗎，你唔知嘅咩？我睇嘅時候，我唔係覺得佢勁啊，我覺得佢傻啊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最主要係咁，同你一樣啫嘛。睇豬兜 money 嗰個視頻都係一樣，我睇佢傻啫嘛，我都會睇佢好嘅，從來都唔相信佢講嘢。你從來都唔會抄你講嘢，你唔使諗。從來都唔會抄別人咩三角形啊！係佢先抄我嘅啫，真係好搞笑嘅真係，成日炒鳩人。都唔明點解啲人咧成日抄人嘅，真係好撚搞笑嘅，真係唔撚識就自己睇下書咯。咁撚多指標，你一個都未講過，真係市場好多指標噶嘛，真係又多咗格啦，幾好又多咗格啦，29格啦，就係30格啦，犀利！真正嘅燈粉係買牛嘅，原來 OK。但係咧，我呢個即係咧，我點解我會講得咁遲？原因咧係一個奇門遁甲盤嘅關係，係一個奇門遁甲盤嘅關係。個奇門遁甲盤嚟講咧，就話咧我財呢樣嘢咧，我收受嘅財咧太少，人哋贏嘅錢太多。如果你以奇門遁甲盤嚟講咧，我就唔應該以我去控制別人咧贏大錢，應該咧倒轉嚟講，應該咧等嗰啲人飄晒出去，我先至講奇門遁甲盤真事嚟嘅，即係人生哲學嚟嘅呢個，即係奇門遁甲係一種人生哲學嚟嘅。咁佢有100個盤裏面咧，每個有個人生哲學嘅。人生哲學咧，好似呢個咁樣，我得益少，人哋得益大，咁你千祈咧就唔好以得益少嘅關係咧主動去幫人哋咧得益大，你應該調翻轉，嗰個人得益大咗之後咧，你先講應該咁樣做。咁呢個奇門遁甲嘅一個即係一個深層嘅哲學 ，OK？ 即係話我而家我個視頻咧係得益少，你千祈咧就唔好將個得益少咧去幫啲得益大嘅人。因為咧，你咁樣係違反咗奇門遁甲個盤嘅，你會影響咗啲乜嘢咧？影響咗三個門嘅傷死同埋咩啊？傷死咩啊？傷死做咗個咩啊？唔記得咗添。傷死漏咗個門嘅點解？好神奇嘅，唔知咩門咧？點知就哇乜嘢都翻嚟啦！聽我呢個視頻真係一彈上去就46啦，哇！真係38線46，嗰啲人線你真係屈撚之所謂嘅，31格好誇張。咩奇門遁甲盤啊？傷死冇理由㗎。唔係傷死，仲有個咩局咧？我睇下先啦。唉，年紀大啊，年紀大咧，嗰啲記憶越嚟越差。經啊，經傷死局 ，OK。即係話咧，我哋奇門遁甲盤咧就話一樣嘢。如果你想改天易命嘅話，你想改天易命嘅話，咁你第一件事，你得益少嘅嘢咧，就唔好幫得益多嘅人賺錢。你應該調翻轉嚟，得益多嘅人咧，調翻轉頭咧係供應翻你得益少嘅人咧，咁你就可以做呢個方法。呢個就係改天易命嘅方法嚟。
即係奇門遁甲盤咧，本身係一個改天應命嘅 concept 嚟嘅。呢個 concept 咧係好重要嘅，即係有啲人咧就一個 concept 就可以贏好多錢嘅。即係呢個世界咧，只有一個 concept 咧就可以改變你嘅命運嘅。我呢個 concept 係呢個 concept 咧，只不過係因為我睇上腦嘅關係，我有好多 concept 嘅，所以我係睇上腦嘅關係，所以好多 concept 咧都用唔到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因為我個視頻得益少嘅關係，就唔可以幫得益多嘅人做嘢，係已經違反咗嗰個問題嘅。咁之前點解冇問題咧？因為之前我冇用任何嘢去即係去了解嗰個系統啊，即係做 YouTube 嘅時候，我冇用任何嘢去了解個系統嘅，我係玩啫嘛。玩係另外一種事啊！你冇理由嘢都揸住啲玄學嚟對住佢玩玄學㗎，你咁樣好戇居喎！你咁樣咁咪你已經係受玄學影響得好犀利嘅人嚟㗎啦，仲要規限自己做任何嘢都要睇玄學嘅嘢，咁呢個另計啊！玩嘅時候你唔會諗呢樣嘢㗎嘛，即係簡單嚟講，你而家點解啲人玩嘅時候會有出意外死亡？佢玩嘅時候根本就唔會理呢樣嘢㗎嘛，即係唔會理死亡㗎嘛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同一個道理，人本身就係咁樣。人咧係玩嘅時候咧係唔會理呢三個局嘅，即係經傷死局咧佢係唔會理嘅咁樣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咁。跌翻落嚟嘅咯，31格㗎咋？你冇嘢係嘛？仲有得升嘅。我哋佢真正登品係嘛？見到阻力位回調啊！你冇嘢係嘛？掂一掂阻力位回調，係搞嘢，經傷死局 ，OK。